我哋呢個樓盤咧叫做華發觀山水。何為觀山水咧？肯定係有山有水㗎啦。我哋背靠係中山嘅龍脈五桂山。你睇下我哋嘅園林綠化率幾咁高啊，達到40%幾嘅，負離子爆晒棚啊！你退休喺度住，命都長幾年啊，水鬼！而家單價先5000幾蚊起步，總價46萬咋，仲唔揾我睇樓？帶埋你嘅身份證，Simon帶你實地睇樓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就嚟到沙盤個位置，我為大家詳細介紹下我哋嘅沙盤啦。咁睇翻個激光筆嘅位置，呢個位置係我哋而家目前所在嘅位置，係售樓部嚟嘅。咁未來會改建成一個會所嘅。咁我哋成個樓盤咧係依山而建嘅，係有700畝地咁大嘅，係分為3期開發嘅。咁左手邊咧1、2期咧係已經售罄咗㗎啦。目前賣緊嘅係第3期嘅高層洋房同埋個別嘅一個別墅單位嘅項目咧，仲自帶一個1.2萬方嘅商業體嚟嘅，目前已經開業咗㗎啦，係超過100間嘅一個商鋪嘅。同埋咧，我哋嘅中港直通巴士都喺呢個商業體門口嘅，係直通翻香港太子同埋荃灣嘅，大概車程係1個半鐘嘅車程嘅啫。咁我哋移步過嚟睇下我哋嘅沙盤嘅一個區域圖啦。咁我哋平時喺香港過嚟啊，揸車經過港珠澳大橋關口呢邊，係途經翻珠三角環線高速過嚟嘅，直到三鄉出口呢邊過到華發觀山水呢邊係大概30分鐘一個車程嘅啫。咁我哋華發觀山水嘅位置喺中山三鄉鎮嘅，係背靠住五桂山自然保護區，以及係小浪環公園呢啲大型嘅公園環抱住嘅。咁我哋華發觀山水咧，除咗自身配套1.2萬方嘅商業體之外咧，咁仲有三鄉嘅一個信昌購物廣場啦，以及大潤發購物廣場啦，同埋咧我哋附近咧係有啲新鮮超市啊，同埋醫院啊，同埋市場都有嘅。包括我哋中山最出名嘅中山溫泉啦，同埋荃雅溫泉都喺附近嘅，大概揸車車程係10零分鐘嘅。咁平時過嚟嘅話，禮拜6日啊，可以過去玩玩，浸下溫泉都係唔錯嘅一啲選擇嚟嘅。咁我哋咧就行出嚟呢個1.2萬方商場嘅一個位置。咁呢個位置係我哋中港巴士上車落車嘅一個點嚟嘅。咁可以行過嚟睇下我哋一個時刻表。呢個時刻表咧，每日係有2班車嘅，係直達翻香港太子同埋荃灣嘅，相反都係往返翻我哋觀山水嘅一個時刻表嚟嘅。咁我哋身後呢度咧係我哋1.2萬方嘅一個商場，身後呢一間咧係叫做華潤萬家嘅。咁佢入邊係有嘢食啦、飲品啦，同埋有生活用品購買嘅，係基本上可以滿足到你嘅生活所需嘅。咁除咗我哋華潤萬家，仲有好多食肆嘅，譬如話係有湯粉啦、有啲餃子啦等等嘅，並且仲有藥房添，配套係一應俱全嘅。只要你落樓嘅話，基本上可以滿足到你嘅所需。如果滿足唔到嘅，唔緊要，仲可以去我哋中山嘅信昌廣場，以及係華潤萬家，揸車10零分鐘嘅啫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上去示範單位睇睇究竟係咩情況先啦。我哋而家咧就上到嚟17座嘅示範單位啦。咁呢一座咧係2梯4伙嘅設計。我哋而家所在嘅戶型咧係94平方嘅3房2衛嘅。咁我哋而家係正喺呢個景觀露台呢度嘅。呢個朝向咧係向住東南向，亦即係望住我哋嘅園林景觀以及係兒童樂園嘅景觀面係非常之靚嘅。咁我哋而家入嚟睇下呢個戶型設計究竟係點樣先。可以睇到我哋開間係比較闊落嘅，係達到3.4米嘅開間。過嚟睇下我哋嘅交樓標準係點樣嘅先啦。咁我哋入門口，我哋嘅智能密碼鎖都係交樓標準嚟嘅。咁左手邊呢邊係預留咗個玄關位嘅，包括我哋嘅地磚咧都係現代化嘅輕奢地磚嚟嘅。過到嚟咧係我哋嘅廚房位置。咁我哋廚房係3件套都做齊晒俾你嘅啦，都係大品牌華帝嘅，同埋我哋雪櫃位都係留翻好俾你嘅啦。再出到嚟呢邊係我哋嘅生活露台。水龍頭啊，呢啲都係整晒好俾你嘅啦，同埋咧，我哋第時咧可以喺邊擺洗衣機，上邊可以做一個洗衣台嘅，平時喺度晾衫啊都會比較方便嘅。同埋咧，平時打開呢個門咧，可以形成一個南北對流嘅。咁出到嚟係我哋嘅餐廳位呢邊，可以擺低一個4到6人位嘅餐台嘅。OK， 咁我哋過嚟睇下我哋休息區。咁個休息區左手邊係做咗一間客房嘅，大概係有10個平方左右嘅。我哋右手邊咧係做咗一個公共嘅洗手間，係3段式嘅乾濕分離設計，同埋3件套都係做晒齊全俾你嘅。咁再過到嚟咧係我哋一個半贈送嘅細房，可以做一個書房或者係少爺房都冇問題。有一半面積係贈送嘅。最後睇睇我哋嘅主人房設計，
係一個套間設計，一個套廁喺度，3件套都係齊全嘅。同埋咧，我哋嘅廁所係唔會對住張床。休息區呢個位置可以擺低一張1.8米嘅大床，可以做到3邊落床位。同埋咧，我哋衣櫃都可以做到到頂嘅。我哋飄窗位咧係全贈送嘅，並且咧比較闊嘅。同埋咧，我哋望嘅景觀係同露台一樣嘅，望翻我哋園林同埋兒童樂園，景觀面都係十分之靚嘅。呢個94平方嘅單位就睇完㗎啦，總價先50零萬就可以上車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去睇睇下一個戶型究竟係點樣先。插一聲啊，我哋就過到嚟108平方呢個大戶型嘅示範單位啦。咁呢個咁長嘅連廊咧係俾到你私家使用嘅，並且我哋嘅呢個連廊咧係有2面窗嘅，佢唔會話採光好暗咁嘅。咁我平時嘅鞋櫃咧可以擺喺呢邊，包括小朋友嘅玩具都可以擺喺呢度嘅。咁我哋睇翻我哋戶型設計先啦。入到嚟咧，我哋左手邊呢個門咧都係交樓標準嚟嘅，包括呢個智能嘅指紋密碼鎖。咁我哋右手邊咧係一間書房或者係電競房。過到嚟我哋左手邊呢度係設置咗一個玄關櫃嘅位置嘅，係可以擺一個鞋櫃。同埋咧，我哋呢個設計咧係南北通透雙露台嘅設計，兩邊窗打開嘅話係好扯風、好猛風嘅。我哋先過嚟睇下我哋嘅景觀露台先。我哋嘅開間係達到咗3.6米嘅，喺度擺一部85寸嘅電視機，好舒服嘅。過到嚟我哋嘅景觀露台咧係望翻我哋嘅別墅景觀啦，同埋園林景觀嘅。同埋咧，我哋嘅景觀露台可以做一個封窗嘅設計，咁嘅空間感係非常之大嘅。再過嚟係我哋嘅餐廳位，係可以擺低一張6至8人台，比較輕鬆嘅。過嚟睇下我哋嘅廚房，我哋廚房係做咗個 U 字型嘅設計，同埋咧我哋3件套都係包晒齊全嘅，品牌係用一線嘅大品牌。同埋咧，我哋嘅雪櫃位係留咗一個雙開門嘅雪櫃位啊！我哋嘅廚房都係一個明廚嚟嘅，平時夏天喺度煮飯，打開個窗都係好猛風、好涼爽嘅。咁再行前咧係我哋嘅一個生活露台啦。咁我平時嘅洗衣機啊就係擺喺度噶啦，同埋可以做一個吊櫃、洗衣台都冇問題。平時晾衫啊都喺度晾噶啦。同埋咧景觀係望翻我哋嘅內園景觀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再過嚟睇下休息區呢邊嘅一個設計先啦。咁我哋右手邊係做咗一間大嘅客房，咁啊擺一張1.5米嘅床係冇問題嘅。左手邊呢邊咧係我哋公共洗手間，而且係一個明衛嚟嘅，3段式嘅。咁再過嚟呢邊係一間細房，可以做一間少爺房啦，或者係公主房嘅。最後咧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咁呢個位置咧，你可以選擇放一啲置物架啊，都冇問題，放啲書喺度啦。我哋嘅主人房嘅空間都係比較大，可以擺低一張1.8米床，可以做到3邊落床位。咁呢邊可以做一個 L 字形嘅一個衣帽間嘅。再過嚟係我哋嘅主人房嘅一個廁所啦。同樣3件套都係交樓標準嚟嘅，都係有扇窗嘅。打開窗都可以做到一個南北對流嘅效應。過嚟睇下我哋呢個景觀面啦。首先呢個飄窗係全贈送嘅，同埋咧我景觀咧都係望翻別墅景啦，同埋園林景觀嘅。咁呢個單位咧，我哋就睇完㗎啦，係108平方嘅4房2廁單位，而且係南北通透嘅雙露台單位嚟嘅。咁而家總價先70零萬就可以上車㗎啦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就落到嚟花園呢度㗎啦。我哋啱先係睇咗17座嘅一個精裝交樓嘅單位。係有95平方同埋108平方嘅單位嘅，咁總價咧係60-70萬嘅啫。咁呢個係85平方嘅示範單位，係3房1衛嘅。咁之前咧係賣緊70萬嘅總價嘅，咁而家推出咗2套嘅特價單位，總價55萬起咋，而且係靚樓層喎。咁我哋一齊睇下呢個設計究竟係點樣先啦。咁我哋嘅景觀露台咧就係望住翻我哋嘅別墅景，而且係冇遮擋嘅，視野係非常之開闊嘅。再過嚟睇翻我哋嘅戶型設計啦。咁我哋嘅呢個係樹廳嘅設計，開間係達到3.4米嘅，係連接翻我哋嘅飯台嘅。咁前面係我哋嘅廚房位置啦，同埋咧係連接咗一個生活露台嘅。咁我哋呢個係清水樓，咁可以根據翻你嘅喜好咧去裝修，裝修可以多元化嘅。咁前面咧我哋係配備咗一個門咧係交樓標準嚟嘅。咁呢邊左手邊係第一間客房啦。空間都係比較闊嘅，呢度係廁所，同埋咧第3間房呢個係一個半贈送嘅，係以陽台佈建嘅房嚟嘅，係計一半面積嘅。
最後咧係過到嚟我哋嘅主人房啦。我哋主人房望翻嘅同樣係別墅景嚟嘅。距離港珠澳大橋30分鐘車程，國企華發傾力打造，總價46萬起，送你全屋家電，再送你產權車位，額外再送你3年物業管理費。有興趣嘅朋友嗱嗱聲私信 Simon，帶你實地睇樓。